又揾過一次呢邊。排成你哋排成點啊？覺得？即係排兩級。8899啦，好樂觀啊你，8899啦，你唔樂觀啦？嚇？你唔樂觀啦？唔係又好似幾好咁樣，頭先一有人咧又覺得好大壓力。冇理由話你做咁多。就係做得多先知道有壓力，你冇啲覺得冇壓力就死㗎啦。咁但係加場有冇壓力咧？即係表示個反應好好。我連開場都未顧得掂啊，淨係諗加場啦。重演你制唔制啊？重演咧？重演我係諗住環遊世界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哦，你都諗好啊？真係嘅。咁身體好健康喎。係啊，諗住諗起都開心啊！傾下啦，有咁嘅打算。因為幾簡單啊，因為阿導演係英國住喺英國啊嘛而家，係啊，咁啊容易啲啊，又慳翻機票啊，慳翻住宿，我哋可以喺佢屋企住。唔知啊，佢屋企唔得，仲有其他地方，唔使擔心。你好多地方㗎？唔係啊，好多人喺嗰邊㗎嘛。哦，唔係我唔識㗎嘛，我就識佢啊嘛。唔擔心呢個。冇你咁多女啊。佢識啊，佢識，唔係我。即係有機會將呢個節目世界巡演。希望啊，而家傾下睇下。因為都要睇下嗰邊啲劇場啊、時間啊咁啊。問下你阿小谷話你係佢演戲嘅啟蒙啊嘛，佢20幾年先咁啟蒙我點敢做㗎？啟蒙啊，唔係啟蒙，即係大家咁講嘅交流下啫。你係咪睇好佢啊？咁樣睇好佢乜嘢？睇好佢女配角啊！佢今年有份角逐金像獎嘅最佳女配角。喂，真係好難講啊！女配角邊？因為我又冇睇過其他嗰啲啊。好多個啊！因為我冇睇過其他嗰啲啊嘛。咁所以好啦，咁佢係做得好嘅。咁但係其實呢啲獎項嘅嘢有陣時候真係講運㗎嘛。咁你男主角嗰啲有冇留意啊？我睇青雲咯。唔係因為其他嗰啲我又係冇睇，我睇咗青雲啫。咁但係青雲今次就做得非常之好啊，拿捏得好咧，恰到好處啊。另外講翻泰森 Yoshi 咧，又係嗰單嘢講過好多次㗎咯喎。做訪問啊嘛，咁佢就接受你意見，即係話你嘅批評嘅，跟住就話即係令到你嘅批評令到佢更有意欲拍前傳。咁咪拍咯，不過唔好咁老襯，又揾啲無謂錢使啊！唔係因為點解咧？你其實可以拍到同樣效果，唔需要花費咁多。係，除非你話呢一個花費係一個宣傳，咁又另計啦，係咪啊？即係話我搭咗個景咧100萬嘅，咁我一把火就燒埋1000萬，一把火燒佢咁樣，咁呢個係嘛？咁可能係一個宣傳，咁呢個另計啦。但係佢又唔認同你話垃圾呢樣嘢嘅。垃咩話？佢話即係你咪話垃圾歌垃圾。因為唔係呢個，因為有個原因啊。因為佢呢啲歌咧係仿以前嗰啲電影歌。係啊。以前嗰啲電影歌咧，的確係垃圾歌。點解叫垃圾歌咧？因為以前嘅電影係1日2日會出產嘅東西，嗰啲咧係完全係工廠式要交貨嘅音樂。咁你嗰啲咧就係求其撳部機或者咩幾個 beat，然之後就填咗個音樂，然之後就填咗啲詞，然之後就交貨㗎啦。咁呢啲就稱之為垃圾。咁即係話佢其實仿得好好啊。咁但係因為佢係仿緊啲垃圾啊嘛。咁我係讚緊佢啊。咁你係仿得好好喎，好似喎，係嘛？唔係啊，阿黃明佢嗰度只不過係話，因為年代唔同啫，可能即係個。其實佢都係致敬。唔係年代唔同啊，因為佢仿緊以前個年代啊嘛。因為佢中意嗰啲歌同你，可能你中意嗰個歌嗰個年代唔同啊。佢嘅意思係。我唔係講緊中意唔中意啊，我係講緊一個你嗰個工廠式生產嘅東西啊。佢唔知啊嘛。你諗下工廠式生產嘅東西，你點會就啤出嚟嘅？咁我點會係同手工冇得比啦？係咪？咁因為佢係仿緊嗰個年代嘅東西啊嘛。我而家唔係講緊佢喺個藝術上面個價值究竟你係好定唔好？因為你如果時間係咁樣出產，你一定唔會好啊！即係我哋2日排一部戲，你嚟睇啊，你一定唔會好㗎。點可？如果咁都得嘅，咁瞓喺度都會發達啦，係嘛？即係咁嘅意思啊嘛。咁佢的確係嗰個年代嗰啲喎，的確係聽完之後你係唔會記得㗎喎，係嘛？因為呢一首同嗰一首個 beat 係一樣嘅，呢一首同嗰一首
嗰個 pattern 都係一樣嘅，咁咯，即係咁嘅意思啫。咁佢的確係好似嘅，讚下佢啊，OK。唔係都唔係話即係特登係，唔係我唔係，你知嗰啲咁嘅節目，你問得我嗰一兩句，我點講得咁清楚咧？係咪？你講唔到咁清楚噶嘛？你講完兩句，跟住又話，即係好似而家啲人就問問題就，我下次我知㗎啦，問問題我就係咪淨係可以讚嘅咋咁樣啊？唔俾得意見㗎係嘛？其實咁你唔好問啦咁啊。咁你作為前輩有啲咩可以意見俾翻啲後輩啊？冇咩啊，冇咩啊，咁佢係仿嗰樣嘢，咁佢係仿得係似嗰樣嘢咁嘅樣。咁但係嗰樣嘢對於我睇嘅，咁事實係罐頭啊嘛。咁嗰個年代的確係罐頭啊，因為嗰個年代你咁多電影，個環境逼成啊嘛，即刻要交貨噶嘛，嗰啲係。花心機整啲新嘢好多咧，係嘛？咁又唔係啊，因為佢係向嗰個年代致敬啊。即係譬如我而家，我好中意某一個年代嘅演員，但係嗰啲演員咧嘅做戲嘅方式好浮誇嘅，咁我就模仿佢做，咁我又做得好似，咁我係咪好浮誇先？唔就係咯，我冇得浮誇，我先似佢㗎，我唔理係嘛？我模仿隻雞，我似隻鴨咁樣咁你唔會係似㗎。即係讚下佢，即係讚緊佢咯，模仿得似。咁佢係模仿得好似。